李小姐唱得唔錯啊！第一次評子喉，佢頭先喺後台話：輝哥，我好驚啊！我話唔使驚咧，嗰啲觀眾好熱情嘅啊，所以都過得關，係嘛？好多謝。好啦，跟住落嚟一首世界嘅世紀金曲喎，大家都知道係邊一首噶啦，就係、是《鳳國恩仇未了情》啊。佢就係講金邦嘅將軍耶律君雄同阿紅鸞郡主嘅一段對話嘅。不如我哋請出請出有兩位，請出兩位嘉賓為我哋演唱啊！我一下唔記得咗，要失憶啊！唔好意思啊！李慧儀，仲有羅國年，係唔好意思，影真係唔好意思，唉，失策失策。有請兩位《鳳國恩仇未了情》送俾大家。寂寞
谁惆怅梦江南，欲爱还怜情无限。君啊，你莫依依惜别泪就知兴旺，我哋两个可以共偕奠宴，呢啲不过系你嘅痴想嘅啫。我忍啊泪，欢喊啊悲，我强颜为欢啊笑。我孤影啊，自惭啊！我与你贵一贱，安然悬殊。郡主你是玉啊叶，金啊枝。有几许对你来千盼，我与你一把线隔天涯，我是个金帮万将，唯愿一句闯入情关啊！郡主纵是情啊爱，本真啊心，无奈时啊势逼啊人。为苏离情，尽于今晚。你一只丹凤啊，在南麻归呀、啊，我依旧机崩牙菜。为叹福薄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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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青春。
郡主，你唔去，李兴王乃是南朝忠臣，坐拥重兵，权操生杀。倘一我两之事，一怒而轻施问罪，那是岂非作孽咩？郡主啊，你仲系有心长罪手，又恐怕干戈了断，为啊何难？夜来烽火五万文，那时悔之已晚。日有缘能相会，若果机缘一到，我唯有万里渡关山。